你睇下，係啊係我睇唔到㗎，我睇唔到你對方打㗎。睇到㗎，係啦，睇睇到㗎。好正啊！喂，我睇唔到啊，因為我唔係係啊，仲要碌柒對碌柒，我睇唔到。失夠。佢點解有大技我冇㗎？係咯，點解你冇？哎，我有啊，原來又係同一個。帶到大技招睇唔到嘅，係啊，咁大咁實佢。咁樣咯出教大技，咦冇人出過大技喂，。冇人出啊！喂，正喎，拍緊啦，有啦已經拍緊啦，係啊！我要贏，我要贏呢隻百變怪。啱啱好贏到，唔知有見到。Hello，相信大家都對呢個百變怪點樣捉佢啊，咁捉完翻嚟點樣打啊，都好好奇嘅。咁於是我就捉咗 N 咁多個鐘頭，終於俾我捉到2隻啦。係啊，亦都好感激各位提供嘅資訊，所以我就捉到啦。好，首先同大家講講呢，就係究竟我哋點樣先可以捉到百變怪呢？咁其實百變怪咧就係變身成4隻嘢嘅，分別就係波波啦、波音福啦、小哥達同埋鯉魚王嘅呢4隻嘢嘅。咁其實係喺你遇到佢之前，佢已經係變咗身㗎。咁所以咧，你係要揾呢4隻出嚟嘗試捉佢。咁當如果佢係百變怪嘅時候，佢就會喺捉完之後會出現 O 呢個字，然後佢就會變身做百變怪啊。不過咧，百變怪咧佢嗰個逃走率係好高，咁所以大家如果捉緊呢4隻嘢嘅時候咧，又希望自己捉緊嗰隻百變怪嘅話咧，就唔好再等紅波啊，等多啲藍波啊、黑波同埋喂提子啦。好啦，大家知道點樣捉啦？咁打道館嘅時候會發生咩事呢？好啦，首先咧我就會俾大家睇下，當佢打道館嘅時候咧，佢就會變身做第一眼見到嘅嗰隻精靈。咁而唔同 CP 嘅百變怪變身會發生咩事呢？就會見到咧，佢會根據翻百變怪等級而變成對方嗰一隻嘅等級嘅 CP 嘅，同埋招式都係會複製埋嘅。好，咁亦都有人會問啦，咁如果我變完身之後打死咗嗰隻啦，咁然後再遇到另一隻精靈嘅時候，佢會唔會再變身呢？大家會見到係唔會嘅，佢變完第一眼見到嘅精靈就唔會再變身啦。咁同佢引申到個問題就係話，當百變怪同百變怪打嘅時候，而百變怪贏咗啦，咁佢遇到嘅下一個對手，佢又會唔會變身呢？答案係會嘅，佢遇到百變怪佢係唔會變身啦。咁當佢遇到係第一隻唔係百變怪精靈嘅時候，佢就會變身做嗰隻精靈啦。好，咁最後呢，就究竟如果用百變怪守道館又會唔會變身呢？係會嘅。好，以上就係所有百變怪資訊啦，希望幫到大家，再見。